從前有條村，村口有棵樹，樹下面有個土地公，嗰個就係我啦。呢條村有我睇住，200幾年嚟都算係出入平安，人丁興旺。你睇榕樹頭幾熱鬧就知啦。不過最近呢度嘅熱鬧開始有啲唔對路。我冇睇錯啊嘛，觀音大士，咩風吹你過嚟啊？阿彌陀佛，你冇收到風咩？呢條村準備拆遷，家家戶戶都要搬走，屋企啲菩薩佛像又唔忍心掉，咪放晒嚟榕樹頭呢度咯。但係你坐開神台嘅喎，坐樹底咪好唔慣。一切有為法都係夢幻泡影，緣起就登堂入室，緣滅咪各散東西咯。無論神台定係樹底，觀音都仲係觀音。所以話有緣千里能相會，你睇下，今次連壽星公都嚟埋喎。幸會幸會。計我話啦，搬屋啫，又唔係移民，新屋都可以拜壽星噶嘛，唔使長命百歲咩？佢哋話舊屋啲神像帶去新屋唔老禮喎。再講啊，當年擺我上神台嘅人都百年歸老啦，而家啲後生唔興呢啲嘢噶啦。而家興嗰啲盲盒手辦啊，一代人有一代人嘅情緒價值。阿彌陀佛。哇！劈友劈到你榕樹頭啊！喂，關二哥，乜連你都撈唔掂啊？唔使看住你間士多咩？咩士多啊？係民營百貨企業，今日拆遷結業啦，我就光榮引退。咁都唔至於炒咗你啊嘛？有生意就有你關二哥嘅位置，以後回遷仲可以翻嚟開檔噶嘛？以後呢度係樓盤小區，開便利店噶嘛，邊有便利店拜關二哥噶？開便利店都要講義氣噶嘛？咁你呢？不如以後搬去保安亭或者物管處啦。我邊度都唔去，我同棵樹一樣喺度扎根幾百年，我睇下邊個敢喐我哋。你係土地咋，唔係陀地啊！啲勾機入嚟嗰時，你乜都保唔住啊！喂，老友，小心你把嘢喂！阿彌陀佛，以前日日都聽佢哋講願望，要保佑佢哋發達住洋樓。依家我哋係咪算係功德圓滿呢？去莊主香，多謝菩薩保佑啦！多謝咁多位神仙保佑，我哋要走啦！哇！呢個靚妹有前途啊！你長命百歲啊！你逢凶化吉啊！你出入平安啊！義氣仔女啊！女，你知唔知道舉頭三尺有乜嘢啊？有好多樓。